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ECVWeb Channel。復活節、清明節嘅長假，大家有冇出外玩啊？我就趁呢一個長假呢，就帶咗屋企人呢，就去咗深圳灣萬象城行下街食下嘢咁樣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嚟呢個商場，感覺呢都算幾大嘅。咁佢哋都有4個大區啦，分 A、B、C、D 區啦。而一嚟到呢，我哋就先去咗我哋要去嘅餐廳，咁名字呢就叫做慶春撲門。咁呢間餐廳呢係食素嘅，咁據聞呢都曾經攞過米芝蓮3星嘅。而聽我嘅親戚講呢，呢一間嘢呢係長期排隊嘅，所以我哋呢1點鬆啲呢就嚟到啦。咁好彩都係等咗10分鐘左右就有位啦。而等位嘅位置都幾闊落，同埋呢度都有啲水果茶可以俾大家喺等嘅時候都可以享用。咁準備入去影餐廳嘅環境同埋食物之前呢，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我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呢個 channel 係分享好多好玩、好食或者劣食或者試服嘅餐廳分享嘅。如果你哋都想睇多啲唔同嘅餐廳介紹嘅話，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咁之後一有新片呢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好啦，先講下點樣嚟呢一個商場先啦。咁其實咧就可以喺深圳灣口岸嗰度乘搭13號線，咁咧搭2個站去到後海站嘅 D 出口就會到達呢一個萬象城噶啦。一上到嚟餐廳咧，就已經俾佢哋嘅純白色裝修咧驚豔到，俾到我嘅感覺係好清新、潔淨、舒適嘅環境啊。然後佢哋嘅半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好透明啦，睇到佢哋嘅烹調材料啦，同埋佢哋嘅準備啦，都俾到人好有信心嘅感覺。咁拍攝當日咧就係清明節正日嚟嘅，咁開頭都擔心會好多人，咁正如頭先都有講啦，咁其實我哋都係等咗10分鐘左右，而見到大部分幫襯嘅食客咧都係來自香港啊，因為聽到佢哋都係大部分都講廣東話為主嘅。而旁邊咧佢哋都有啲咧直烘麵包咧，係每1個鐘咧就會出爐1次俾大家外賣嘅。座位方面咧其實都好闊落嘅，而今次咧都安排咗一個有景嘅4人卡位俾我哋。今次揀呢一間餐廳之前呢，我係有少少卻步嘅。原因呢，我其實係一個食肉獸啦，無肉不歡嘅，而亦都好怕嗰啲所謂嘅素食餐廳嘅，裏邊咩什麼素鵝啊、素雞等等。因為呢，我覺得與其要食肉呢，點解唔認認真真去食肉呢？但今次嘅體驗呢，令到我呢對素菜餐廳呢有好大嘅改觀。因為呢，今次食物嘅質素呢係非常之高。原來呢，素菜都可以整得咁好味。而且重點係佢哋嘅價錢咧都係好相宜，我哋叫咗12樣餸啦，埋單都係300幾蚊人仔。雖然佢哋嘅份量望落咧好似好細份咁樣，但係咧我哋一行4人咧到最後咧都係有食剩嘅，而大家都係飽住走嘅。第一樣要推介，亦都係佢哋嘅 No.1 嘅，就係呢一個黑松露炒法啦。佢哋係用咗五穀米嚟炒嘅，而個黑松露係好香。最估唔到嘅係原來黑松露配五穀米係咁夾嘅。而家見到嘅係佢哋 Top 2賣得最好嘅桂花芋頭，而食落咧係非常之重桂花味，而個芋頭咧就唔係太粉，同埋佢係一個冷盤嚟嘅。最誇張咧，佢就係賣6蚊。而佢哋最好賣嘅 Top 3，其中一樣嘢就係橄欖油煎3菇啦，裏邊咧有秀珍菇、杏鮑菇同埋香菇嘅，食落咧係幾香口，有黑椒味啦，同埋個橄欖油都好出。呢一個係羊肚菌炆豆腐，個豆腐咧係非常之滑嘅，同埋唔好睇佢細細份啊，裏邊差唔多有10件豆腐啦，而佢只係賣緊38蚊，係超級抵食。唯一可惜就係得2嚿羊肚菌。跟住出場就係百合有機蘆筍，個蘆筍咧好鮮甜啊，味道亦都好好。呢一碟就係佢哋嘅有機白菜，味道都還可以嘅。而佢哋所有嘅蔬菜咧，都係來自有機農場。呢一份係有機芝麻醬菠菜，味道都係相當不錯嘅。而總括嚟講，我覺得呢間餐廳嘅蔬菜咧都係非常之新鮮嘅，可能真係關有機農場嘅出品，所以啲菜係特別新鮮。然後我哋叫咗2份冷盤，呢個就係海帶絲，佢係酸酸地嘅，幾開胃。另外就係木耳啦，佢係帶少少微辣嘅，佢嘅辣度我相信大部分人都接受到嘅。除咗個黑松露炒飯之外呢，我哋另外嗌咗個有機擔擔麵，佢都係偏向麻辣嘅，但係我就覺得佢麻味又重好多，辣味就似淡仔嘅3小辣咯。呢一份呢就叫做西湖糖醋蓮藕，本人因為唔食蓮藕呢，就所以冇試到，但係呢
同行者咧都話個糖醋都做得好出色嘅。點心方面就當然一定要叫佢哋餐廳命名嘅慶春米糕。咁個餡咧其實就係紅豆沙加蓮蓉嘅，不過幾好，佢唔屬於太甜，所以唔中意太甜嘅話係 OK 可以一試。最後我哋就叫咗一個榛果製造嘅米漿啊，佢就個榛果味好重啦，個口感咧就好似你食緊紅豆沙、綠豆沙嗰種感覺，而最重要佢唔係好甜。呢一間餐廳我會俾好高嘅評價，因為咧本身我自己唔係太中意食素啦，無肉不歡嘅我咧，今餐咧我係食得好飽之餘咧，我係食得好滿足嘅。而佢哋嘅菜式咧都做得好好味、好精緻，所以同埋最重要係佢係好價錢好相宜，所以如果大家過開嚟呢度都可以試一試呢一間餐廳。除咗室內之外咧，佢哋都有一小部分係戶外嘅。如果將來天氣好咧，大家都可以選擇喺室外享受佢哋嘅用餐，又可以望下風景，都幾賞心悅目嘅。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 C 區嗰邊，咁咧去揾一間泰式古法奶茶店啊。行到去咧，見到係超多人排隊啊，超誇張。後尾咧就發現原來排隊嘅人咧，主要都係買佢哋嘅沙冰啦。服務員同我哋講，即叫即做，所以需要排隊。大約等咗15分鐘到啦，先買到嘅。唔知大家睇緊片嘅你哋咧，有冇試過呢一間古法泰茶店咧？佢個名叫鄭世龍啊。除咗泰式奶茶之外咧，佢哋都有越南嘅咖啡嘅。不過咧，我就兩樣都冇試啦。只不過係我另一半咧就買咗杯朱古力沙冰。佢話雖然等咗15分鐘，不過咧個味道咧係非常之好味，所以就算等15分鐘，佢都覺得係值得嘅。而飲品店出邊咧都有一個小小嘅戶外位置啦，咁都幾東南亞風味嘅。天氣好嘅話咧，坐喺度嘆杯咖啡或者奶茶都幾 chill。去到今條影片最後要介紹嘅餐廳啦，呢一間餐廳就位於佢哋 B 區 B1 位置。名字咧就叫做陶陶居啊！翻查翻資料咧，原來咧呢間餐廳喺深圳咧都有超過20間分店嘅。由於咧我哋又唔想打邊爐啦，又唔想食放題，所以就揀咗呢一間中菜試一試佢。餐廳咧嘅裝潢啦，同埋嗰啲設計咧都幾屬於嗰啲傳統嘅中菜餐廳。而當日拍攝嘅時間咧係5點半左右。接近坐爆咗啦，所以如果遲啲嚟都可能要喺出邊等位啊。行入少少咧，就會見到佢哋都有好幾個唔同嘅包廂啦。咁聽服務員講咧，佢哋就冇 min charge 嘅，不過咧就有10% 嘅服務費啦。同埋好似就係唔用得美團裏邊嘅優惠嘅。我哋就叫咗8個餸嘅，咁咧首先就叫咗個鹽焗花螺，我就覺得幾唔錯。佢咧最緊要就係完全係冇沙嘅，所以都值得嗌呢一個鹽焗花螺。除咗鹽焗做法之外咧，佢哋仲有一個黃油做嘅，不過我就覺得鹽焗會惹味多啲。呢一個咧係啫啫生菜煲，嚟到嘅時候咧都係超級有鑊氣啦。而生菜咧係明顯係好新鮮，就算擺咗一陣先食咧，都完全唔覺得佢會老。另外叫多個西蘭花炒雙鮮啊，裏邊有墨魚啦同埋魷魚嘅，夠鑊氣嘅，味道都還可以。然之後我哋就叫咗一份例牌燒鵝，咁咧就價值88蚊嘅。佢哋咧半隻咧就賣緊218，咁咧我就覺得大家可以嗌個例牌嚟試一試就 OK 噶啦。雖然咧佢係燒得個皮咧係非常之脆，但係我覺得個性價比咧例牌會比較高啲，因為除咗係個皮比較脆之外咧，其他方面咧都係比較實食嘅。乳鴿咧我就叫咗一隻，就開4份，味道就正常發揮啦，冇話特別驚豔嘅，價錢係56蚊人仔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叫咗2份小青龍啦，一份咧就係半隻嘅，餐廳必須咧2份起跳。嚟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大家都係非常之失望嘅，因為咧個 size 係非常之細隻。我哋攞咗餐廳嘅匙羹咧去度一度 size，餐廳個匙羹咧係仲大隻過佢嘅。
撇除個 size 好細之外呢，佢個味道係更加一般，同埋呢係個肉質係非常之霉嘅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到呢，唔好叫呢一個，同埋佢個價錢係非常之貴。然後嚟緊呢兩個餸呢，都係我哋見到周邊其他台都有嗌到，而睇落幾唔錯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口炸豆腐，味道都係相當不錯。豆腐滑之餘呢，佢都係非常之香口。而另外一份呢，就係呢個豬肚絲啦。咁啊，屬於冷盤嚟嘅，亦都係見到好多人嗌，所以我哋就嗌咗嚟試。咁啊，都係還可以。而今餐呢，就 total 食咗接近700蚊港紙啦，咁其實已經喺大眾點評買咗一啲代金券，咁 total 減咗50蚊到啦。咁啊，總括而言呢，我覺得今次呢間餐廳就一般般嘅。如果大家想嚟食中菜呢，我覺得可以有其他好啲嘅選擇咯。今次介紹深圳灣萬象城嘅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看到嚟呢一度。如果中意我呢一條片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啊，分享我呢條片去你哋嘅 social media 度，再 subscribe 埋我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咁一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